今日星期六，但因為8點鐘有一堂 online class，所以咧我就早啲起身。Hi， 大家好，我係 Sydney， 而家嘅時間係8點1，咁我而家咧已經入咗呢一個 online session 啦，但係佢仲未開始。好啦，咁今日就想同大家一齊睇下我 weekend 嘅行程到底係點樣啦。通常我 weekend 咧都唔出街嘅，因為我星期1至5會出咗好多街，所以我星期6日就需要一啲自己嘅時間。但係我今日要出去一轉啦，就係因為我有個 Amazon 嘅包裹，但係因為佢塞唔到落個郵箱度咧，所以樓下個 counter 係唔會幫我收，佢就會直接送咗去呢一個附近嘅郵政局，所以我就去郵政局嗰度攞，就係要搭幾個站過去。咁我就係諗住喺呢一堂完咗之後咧，就直接飛奔過去啦。噔噔。咁我尋晚臨瞓之前就 plan 好咗今日要做啲乜嘢啦。今日有呢個超級緊湊嘅 schedule， 不過今朝諗住運輸，但係搞呢搞路，跟住拉下筋，跟住睇下書，跟住就冇咗成個朝頭早。而家就直接入嚟上堂，簡單同大家睇下我今日嘅 schedule 會係點啦。咁我今日咧就係要有呢一個網課啦。其實佢本來咧係實體課嚟㗎，我上個禮拜6我就返咗學校啦。但係佢可以俾你揀，你喺屋企上啦，或者你返學校上。咁今個星期就因為個 prof 咧，佢就 send 咗個 email 嚟，就話佢同一個感染者接觸過，所以今個星期咧就全世界人都係 online。呢一堂我就會由8點上到去11點3，11點3去到1點咧。其實唔使咁耐，但我預多咗少少時間，咁我就會去一轉超市啦，再咧就去攞快遞，去到下晝嘅時間我就有幾個 video 要拍啦，跟住就一路去到夜晚嘅8點鐘咧，我就會剪一陣片，同埋咧溫少少書，咁咧大概就完咗今日嘅呢一日啦。好啦，咁今日大致上就係咁多啦，咁我哋就快啲開始呢一日 ，Let's go！So, well, here we focus on the amenity. If, as I said, if you are the entrepreneur, different type of business. 上完堂個太陽終於出嚟啦！而家嘅時間係10點55分，本來呢一堂咧係上到11點3，但係佢早咗完啦。因為我仲未收到佢嘅 email 話我份包裹可以攞啦，我就費事早咗出去要白行一轉，所以咧我而家就要決定將下晝嘅行程提上嚟少少，就決定拍咗一個 video 先，就係咁有彈性嘅今日嘅行程。啱啱好拍完一個 video， 而家嘅時間係12點2，跟住我就收到個 email 話我個包裹到咗啦，時間真係啱啱好咯。咁我而家就出去攞包裹，順便咧去超市買下嘢。Let's go，Let's go！呢個係廚餘嘅垃圾，每次出嚟咧都唔可以淨係做一件事，要搞掂晒所有嘢，先會白白出嚟行呢一段。啱落咗車，而家決定咧嚟拎咗包裹先，因為我份包裹應該會輕過我去 supermarket 買嘅嘢。到咗啦，爭啲咁 miss 咗添，我就見到有人突然間停喺度。攞咗啦！而家咧行去前面一間 supermarket 嗰度，咦？嗰度有間藥房，我可以順便去買藥房，一次過搞掂晒所有嘢。我本來係想去買維他命 C 嗰啲片，但其實我咧仲有2盒嘅。頭先去間藥房因為太細間啦，佢都好少嘢揀，所以我真係決定咧下次先去買。下次去 City Centre 嗰度咧有一間超級大嘅藥房。我到咗啦！我今日要嚟嘅咧就係呢間 Auchan。Let's go！我發現我出街大部分嘅時間都係喺度行 supermarket， 有啲甜品喺度，好想食啊！法國嘅 supermarket 咧一定係有呢個麵包區，香蕉，次次揀 yogurt 都唔知揀幾多隻，呢個應該係 Greek yogurt。超大盒 Max， 跟住仲要買啲朱古力嘅，買呢隻啦，雀巢嘅應該唔會，但我記得有邊度。去埋單啊！終於買齊啦，而家已經係1點8啦，而家要去搭車，攞住勁多嘢咯，次次買一買都要買成幾百蚊。
分鐘就翻到去啦，終於翻到嚟啦！而家嘅時間係2:02，出咗去成2個鐘咯。頭先出去買咗呢一大堆嘢，再加呢一個超大嘅粟米片，買咗勁多零食咯，因為好耐冇食啦。頭先仲去咗攞快遞啦。其實呢一個咧係一啲文具啦，因為我冇乜點帶到文具嚟，有呢一啲水筆啦，同埋呢一個 highlighter。頭先仲去咗買呢一啲文具啦，因為我淨係帶咗1支原子筆嚟，跟住仲有嘢食，朱古力曲奇。俾大家睇下呢度一片狼藉，要將佢哋擺翻晒入雪櫃先得。呢度已經係濕爆咗啊！點樣擺佢啊？頭先我有好多急凍食品想買，但係我咧就係諗起我呢一個好細，所以我就冇買到。OK。啱啱好，我呢個塞爆咗嘅零食層，太幸福啦！好啦，咁而家執完嘢呢，我就係 plan 咗要拍另外一個 video 嘅，趁住而家呢個陽光幾好嘅時間。哇！呢個光，我今日買咗呢個細薯片，我特登唔買大嘅咯，雖然大嘅係幾抵，但係因為呢，我成日都係忍唔住一次過食晒佢哋，所以我就揀咗個細薯片。跟住咧，再試下呢一個好邪惡嘅餅乾。而家已經係夜晚嘅9:04啦。咁呢個時間咧，我本來就係 plan 咗做咩咧？剪片。我而家剪片咧，仲爭3分半啦，咁3分半就係加字幕嘅，咁我咧就決定瞓覺。睇下今日嘅 plan 進行成點先。呢個就係每日嘅復盤時間啦。咁所謂嘅復盤其實係類似 review，就係睇翻你一日嘅進度係點樣，有啲乜嘢需要反省下。我係中意咁樣查，好有成功感。而家已經差唔多10點鐘，因為我今日起身有啲遲啦。我尋日臨瞓之前咧就唔記得咗閂窗啦，所以我就開住個窗瞓覺，跟住到凌晨2點半左右我就醒咗啦，凍死咗，跟住我就起身閂住個窗先再繼續瞓。我今朝一起身就成個人都好似散咗咁。當我而家睇翻尋日朝頭早上堂嘅嗰份 lecture notes。而家係12點半，啱啱好溫完呢30頁 slide，咁我而家就可以整 lunch 啦。我之後食咗勁多塊餅乾咯，咁我而家咧就嚟整呢一個，又係呢一個番茄飯。有一杯咖啡，加啲豆奶咁，睇下有啲乜嘢電影睇先。而家係差唔多2點鐘嘅時間啦，咁我仲喺度剪緊片，我頭先又剪咗半個鐘左右，咁就幫剩翻個3分鐘都加晒字幕。因為佢呢度咧係室內先戴口罩，所以佢啲人要入。而家係4點3，終於剪完片啦！而家呢個係16分鐘嘅片，我剪完之後大概會睇3次左右啦。本來今日晏晝有啲片嘅 ending 要拍，但係因為我今日真係身心靈嘅狀態都唔喺度。因為我尋晚瞓得唔好啦，所以我今日咧就嚟浸腳。我咧就係喺呢一個桶入面裝咗啲熱水啦，跟住就一路浸咗半個鐘。出咗少少汗之後，而家成個人都精神爽利。跟住我今晚就係諗住睇電影。今晚要睇嘅咧就係呢一個 Encanto， 係咪咁樣讀咧？魔法滿屋。好啦，而家就等佢 run 下條片。upload 緊啊，等佢 load。趁呢個 upload 緊嘅同時咧，就寫下 plan 啦。咁我就會將下個禮拜成個禮拜我而家諗到嘅 task 寫一個大 list 喺度啊，跟住之後再分配俾每一日。我先收到個 email， 我終於收到我嘅 health pass 啦！我等咗勁耐咯。今日幾號？今日係24號，我等咗1個月啊！我而家溫緊嘅呢個係 financial market 啦，咁佢咧就係有呢一大堆嘅 concept，就係全部連埋一齊講緊一個 market 上面唔同嘅 trader， 所以我就諗住而家將佢哋整理做一個 mind map 嗰度，希望可以1個鐘之內搞掂啦。但係其實有啲困難咯，因為我要將下面20幾版嘅 PowerPoint 全部都塞翻入嚟同一個版面上面。
咁我之前有講過我會用 Mind Map 嚟到溫書啦，咁我而家咧就係整緊呢一份嘅 Mind Map，咁好多人都問我究竟我用嘅係邊個 app 啦，咁我用嘅咧就係叫做呢一個 eDrawMind，佢免費嘅一個限制就係佢有嗰個 maximum 嘅 note，就係最多你可以打幾多嘢上去，咁你達到咗嗰個 maximum 之後咧，你就唔可以再打噶啦。啱啱好打完俾大家睇下，咁咧我就係打到咁樣啦，上面呢個就係大 topic， 跟住呢一度咧我就擺咗一啲最基本嘅資料，所以我溫嘅時候咧，單溫晒呢一版就已經 capture 晒最重要嘅資料啦。咁我而家就可以去整 lunch 啦。今日食嘅咧就係呢一個急凍嘅餃子。嘅午餐餃子雞蛋，好食。我仲未睇過 Encanto 啦，唔知有冇人睇過呢一套？因為我見到有好多人都話好睇啦，跟住我就去睇。但係我睇完之後，我覺得佢比我想象中冇咁好睇嘅，係屬於一種比較家庭樂溫馨嘅電影。석경아 나 손에 피 들었거든. 장갑도 안 끼고 그렇게 만지면 감전되는데. 가슴이 답답해요? 숨쉬기 힘드세요? 如果冇特別嘢做嘅話咧，每一日嘅日常都差唔多係咁樣度過。有一啲日子係可以非常 productive， 但係有一啲日子係可以全日都渾渾噩噩，唔知做緊啲乜嘢。自己係晨型人啦，所以我覺得我賴床遲咗好多起身嘅話咧，基本上我嗰一日都廢咗啦。啱啱呢條片就可以記錄到我呢兩個狀態啦，就係超級 productive 嘅星期六，同埋啲時間唔知去晒邊嘅星期日。咁大致上就係咁多啦。咁我哋今日嘅 vlog 咧就喺呢一度完啦。今日嘅 video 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咁我而家就要嚟整理我嘅相簿啦。咁我嘅相簿係有成1萬幾張相，700幾個 video， 我覺得太混亂啦，所以快啲整理咗佢。因為入面其實 cap 低咗勁多嘢，你以為之後會睇，但係其實你 cap 完之後咧，之後根本唔會睇。咁我就將一啲有用嘅嘢就寫落嚟呢一本簿度啦。跟住咧就會跌咗佢啦。呢個過程就好似整理晒你腦入面好雜亂嘅思想咁，將佢哋重新分去睇下有啲乜嘢需要嘅，有啲乜嘢係可以直接跌咗佢。就好似我之前去書店咧，好中意影低一啲我覺得幾有興趣嘅書，影完之後你好快就會唔記得咗佢哋，所以咧我而家就要將佢哋寫翻落去我呢一度嘅 book list 嗰度。